好，今日我哋嚟畫一個玻璃樽。呢個玻璃樽咧係裝嗰啲好幼細嘅銀粉嘅。呢個學生咧，佢依家睇到呢個玻璃樽咧，就好快速畫一次啦。你哋平時係咪都係咁樣畫㗎？咁樣畫啱唔啱咧？好，咁依家嚟睇下我嘅示範。咁我咧就唔會好似個學生咁樣即時就畫。其實畫嘅時候咧要觀察啦，同埋要諗一諗先。咁首先咧，上面呢個蓋嘅橢圓形已經唔容易做啦。好多人咧學咗好耐嘅畫，但係都畫得唔好嘅呢個橢圓形。咁點解咧？係因為冇打輔助線啦。咁記得咧，跟我嘅步驟咁打一打輔助線，可能要嘥多啲時間喺畫呢個橢圓形上邊。好啦，咁依家咧，我哋就要油咗個蓋嘅顏色先。咁首先可以睇到個蓋嘅色咧係好深色嘅，所以盡量咧要攞一支6B 啊、8B 啊嚟油色。油色嘅時候都要留意啦，唔好全部都油死晒啦嚇，最好就做到個漸變出嚟會好睇啲。